呢條片咧係會介紹俾你知道咧呢個尼亞洞呢個地方咧係點樣玩法，同埋咧行嘅幾耐，要帶啲咩嘅裝備，同埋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會遇到嘅事情，好嘛？我哋一齊發現下。Let's go see the world。尼亞洞穴，哇！呢架車有啲歷史戰績喎，Toyota Corolla喎，依家。喺個頸嚇？嚟屌甩埋啦！啊！不能開。好的。謝謝。哎，對對對對對，能過去嗎？可以。啊！哇，你的車好厲害哦！有多少年啊？老爺車。老爺車你能開啊？好厲害，真的厲害。哇，勁喎！Corolla 呢個，Corolla勁嘅呢個，好嘢。啊，就係咁啊！佢架車係咁經典。咁而家咧，我哋去緊呢個遊客中心，準備買飛。係啦，呢個尼亞洞咧，佢係一個歷史，依家啱啱2024年咧就出咗啦，文化遺產，係一個好值得遊覽嘅地方。原因因為文化遺產，你睇過啲片都知道，好多時候咧我哋會去呢啲地方，因為咧佢有啲價值喺裏邊嘅，係啦，可能係個環境啊，係咪有啲文化啊咁樣嘅。咁今次呢個咧，佢勁嘅地方咧，我未嚟啊。咁啊資料搜尋咧，4萬年前已經有人喺度住，係啦。咁所以咧，佢係一個歷史上面咧，即係你見到頭先係2024年，我而家拍緊條片係2026年。咁所以咧，佢係都打入到去新嘅。咁頭先個司機就話啦，已經好少人嚟㗎啦，嚇。咁唔知喎，我又覺得依家地方係值得探險。佢係咪好大咧？咁有啲再大啲嘅，我未來咧會去另一個喺頭附近嘅，但係要再坐一程飛機先過到去嘅，就會去呢個擺到40架747嘅機，站一定唔係呢個，係啦，係嘛？好，出發。The Great Cave. Yeah. Why? Yeah, because of Tata Suso landslide. Oh. Landslide. This part, Oh. this part. Yeah. They do the new trail. So how long to Okay, here? actually from here up to here, that take 45 minutes to 1 hour. Oh, Yeah. okay. Okay. Just 45 minutes. Yeah. Just write down. Yeah. Okay. Yeah. May I have a pen? Oh, okay. Yeah. Pen or what? Yeah, pen. Just pen. 45 minutes. Yes. To 1 And then- hour. How about the return path? Okay. And then the same way. The same way. here to here. How long? 15. 15. Yeah, 15. 1-5 only. 1-5 only. Okay. And then we come back? Yeah, the same way. The same way. same way? Come back, The same way. Okay. Yeah. Oh. Okay. Yeah, this is the. Oh long no. Oh no, We, next. I won't go here. Is it this the bigger one? house. Yeah, this is the biggest. big one. Great cave. And the moon cave is this in? Inside here also. Yeah. So Nothing to see. why now tell us? Okay. Say already. They say Okay. that Oh, where sorry about that. everything. Yeah, it's 你 update. 差唔多 Yeah. 佢 update 咗又擺咗出嚟。 Yeah, 我哋 and you 冇 want to 睇。 see here again, sir. Okay. 你都嚟咗，擺咗嚟。 Okay. Can you give me one？ Oh, okay, okay, okay. 啱啱咧都睇漏咗呢張牌。啊，咁就2024年咧，頭先講話已經文化歷史遺產啦。但係最想去嘅地方去唔到嘅，依家係入唔到嘅山泥傾瀉咧，呢幾個咧都係咧已經冇得入去噶啦。啱啱再確認一下，係啦，條路爛咗，咁所以就山泥傾瀉唔係破壞，誤會咗你要知道講實話得噶啦，係啊，影係咯，影呢個先係真嘅而家。係啦係啦。去咩要啊都要啊，可以去踩下踩屎咧先有價值嘅。入洞穴就係去呢啲地方，所以而家咧就喺度準備坐船。啊，呢個係開始嘅位 ，jetty 嘅位喺邊度？係 jetty 嗰個，阿簡 Sir 話呢度，我哋過嚟，係係。哇！呢度就係咁簡單，
首先過呢條橋嚟呢個位，跟住過對面，係喎，total 1分鐘啦。應該唔使啊，佢唔使動力㗎，佢硬過去嘅啫嘛。total 即係話你行呢啲啊，同佢講啊，俾下錢啊，過去1分鐘起碼。哦耶！啊，咁你先覺得抵噶嘛？你就計呢程得20秒，你咪唔抵咯。OK，我影相。係。嗱，起碼賺單幅相先啦，係嘛？係咯。企船頭。好啊，我仲諗住。1、2、3，OK，得。喂，你媽咪，呢度快啦！即係到岸噶啦。過嚟大概係幾多秒啊？真係20秒到啫。有冇？如果 exactly 你會講幾多秒啊？咁樣頭先過一過嚟。23。嚇，係咯。因為臨尾減速。但係你講最後落船嗰個應該唔止。翻嗰個抵玩啊！抵玩係。最後落船嗰個最抵啲。有趣喎。嚇，break，但係我哋去唔到呢個喎。啊。係咯。硬噶喎，唔係啊，靈芝嚟㗎。哇，仲勁喎！哇，好啲啊！硬㗎，哎呀作大喎。唔係嗰棵點解你敏感啊？會有機會㗎。唔好用手電啊！啊？膠紙啊！喂，好啦，嗱，呢個位咧就係地圖上面講嗰個其中一個分岔路。本身咧，我哋就喺話去到呢個位啦，咁啊轉右咧就會過嚟呢邊嘅。咁呢邊咧都有個不過呢條路其實都唔好走噶啦。網上面都係咁講嘅，佢係一個 trail 嚟嘅，佢就唔係一個遊客觀光遊客嘅道路啦。咁係一個行山徑。咁所以我哋咧繼續向住呢邊方向行就啱噶啦。好，呢邊行過都係三公頭啊，係咯，又閂咗。佢閂咗係2025年9月嘅時候，就到依家。係咯，25年。啊，佢越耐冇人行咧，條路就越嚟咧就嗰條越多嗰啲草積咗。係咪係咯？咁所以就咪越就再難啲。咁一路行咧，嗱回想翻啦，我哋一路行咧都係面前嘅路嚟嘅。都係有石屎地啦鋪咗，但係啲地面都比較耐，有晒青苔啊，都係好地方。草都生高晒啦。咁我喺度影下啲相，就係咁。繼續行先，又係我呢度咧就保育都做得幾好啊！你睇下，一直咧都係有呢啲木方。原因咧就係啲木方係避免啲人咧行咗落去。你一踩落去咧，啲我哋叫腳板底啊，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細菌啊。你入咗呢個森林裏邊咧，亦都會有一啲嘅痕跡被破壞。咁減少一啲嘅破壞咧，就即係唔踐踏佢，入都冇入。所以你話垃圾咧帶走咧係基本嚟嘅。咁你擺喺度，垃圾桶擺喺度，你冇錯嘅。但係即係你知道呢件事，垃圾你帶翻走。嗱，行呢個依家行呢度咧，就第2個亭啦。每個亭都有垃圾桶嘅，佢有個垃圾桶咧，就驚你掉落去唔知咩地方咧，總有個亭附近總有啲垃圾嘅，就係咁意思。咁啊，繼續行到呢度哇！呢度啱啱影咗好多靚相。咁今次咧，我帶一部咧係 Olympus 嘅5仔。咁 EM5咧有個優點咧就係超輕，300幾 gram。咁當然啦，佢鏡頭咧其實都係輕嘢嚟嘅，同埋係防水。咁所以咧，我好中意咧用 Olympus 43嘅機，再配埋咧我用緊嘅ND 加 CPL 嘅 filter。咁呢個第2代呢個好好用。咁但係佢有缺點，我覺得如果呢3個嘢換埋其他顏色咧，就仲容易搞。依家都係用得到嘅。改善嘅地方啫，咁所以咧，呢部機加埋個 ND filter 去影啲色嘅變化咧，嗰個綠色，哇出晒嚟，就係想要嗰部分。如果開光完成係咁，收咗佢個 ND，要光嘅地方位，哇個 contrast 好靚，我就中意咁樣。如果你中意影相嘅，你就會好喜歡咁樣玩法。呢度環境真係好舒服，冇人嘅時候就咁。我哋靜一靜。要點樣嚟呢度咧？睇翻我哋之前條影片同埋睇埋之後嘅影片。
會慢慢咧分享到一啲旅遊嘅樂趣。如果你都有興趣一齊踏險嘅話咧 ，PM 我話聲我知，好嘛？我哋有下一次嘅旅程咧，資訊再話俾你聽。到時你先選擇報唔報名，好嘛？一唔一齊玩，同埋知道有啲咩嘅地方去玩，好嘛？附近嘅景物，行緊呢條步道，暫時出邊冇任何嘢。你話呢度係邊度都得嚟嘅。我去過最靚嘅日本，喺鹿兒島飛1個鐘頭飛機，去到另一個地方都係好靚嘅。試過去越南，都係類似咁樣，都係咁樣嘅。哇！仲有Tasmania 都係咁樣嘅，嗰個畫面出晒嚟，一個森林裏邊。當然，我香港人都有一啲相近嘅地方。一個大自然就係無分彼此，一直去望下周圍環境。上面咧有一個呢個石林好高嘅山，石山所以周圍都有。今次嚟咧就同爸爸嚟，爸爸但係冇過嚟，佢之前話嚟過呢度。我哋睇下個垃圾桶先。你話有冇人清潔啊？我自己咧就會有唔同嘅水，呢支今日買嘅，但係裏邊加咗寶礦力粉，跟住就帶咗3支。咁你問我嚟呢度咧，最少帶1.5公升水，基本嚟嘅，係嘛？基本啲糖紙黐到實晒，放喺條蕉裏邊啦。好似泰山咁啊！係啊，佢係屋企嚟噶嘛，喺度，佢生喺呢度係合理。希望佢唔會俾人搞得到佢啦。佢喺條路度就為佢有啲擔心見到多一個，睇下有冇先。有樽有冇？又係咁。係啊，其實好多好耐嘅，應該冇乜人執。好，嚟到一個位置，點都要幫襯下。有個洗手間，離咗地嘅，但係佢啲排泄物去咗邊咧？應該係自然啦。應該唔會，應該掘個窿，跟住可以處理咗佢。人數少，用翻嚟可以。咁好明顯係有部機攞嚟做吹風，吹咗條路都冇樹。吹咗條路嘅樹葉。兩邊都有樹，喺條路中間。係啊。一個樹就可以撐喺呢度。係。Hello。 So carefully, the trail construction is still in progress over there. Yep. How Yes. long? But then For how long? until the- September. Oh. Until September. Also, 2 to 3 Yeah. months. Something like that. When did the hills lie? Last year. Last year already. Yeah, last year. 9月啊。上年9月啊。September。 September. No, Yeah. since last year, 先 December. 先 Since of December. Yeah. Because during that time is heavy rain. 哦。上年幾時啊？我睇到佢係寫2025年9月。哦。Yeah。
So Bag kau ni buat gurang ke tak? this the endpoint. Pardon? This the endpoint. Handphone for what? Oh no. Where's the trader case? Just in front there. Oh, this is Oh, not okay. bad. 100 meters something. Oh, Okay, fine, that's fine, good. fine. You firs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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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佢哋嘅口水係咯，就變成燕窩。係啦，佢哋嘅口水，咁佢哋食乜咧？嗰啲口水就有啲好豐富蛋白質。Oh, too fast. Nice. 做咩有個機喺度嘅？我係想唔俾人入去喎。哦，係。Hi. Terima kasih. 現場都好多人嚟呢度維修㗎嘛。頭先見到佢哋終於有 maintenance， 我幾擔心啊！真係擔心佢哋冇呢個做呢個 maintenance 咧，即係去做呢個維修保養嚇。呢個咁好嘅地方，我哋今次又未必咧睇晒咁多個，所以呢條影片嘅朋友睇到嘅話咧，希望你延續落去。佢有整好啊！佢話佢隔多幾個月啦，頭先講話9月份到咧就會開始維修好。我估佢12月就真係即係還原到。咁頭先整嗰啲鐵通嗰啲 RAM 條 ，nice。好啦，開始有啲明朗化。係啦，好似係入緊去個門口嘅地方啦。咁我哋睇翻個時間先。哇，行咗1個鐘頭20分鐘，嚟到呢個上樓梯嘅地方。前面有啲工程啊，開始處理緊。上山。有塊牌，係咯，哇！幫你影溶洞啊！你係咪影？我想影呢，我影呢個。唔簡單，又有一條嚟緊啦。犀利啊！真係犀利，呢個工程唔簡單，呢啲馬鐵都真係唔。翻去休息，即係抬一半又上一半。Traders Cave 到咗啦，咁維修緊，亦都叫做防止塔冧嘅工程塌方啊，應該叫，對唔住啊，中文詞彙爭少少下邊就整緊一個大工程，因為佢之前山泥傾瀉啊，所以條路冇咗，依家重新鋪過條路，就改用唔用木方啦。今次辛苦有啲人運過嚟，係搬過嚟嘅。哇，開始大啦，呢度見到啦。哇，呢位企低喺度影張相先。咁你見到個牌咯，就係嗰個 cave 啦。咁依家面前就呢度整條樓梯就準備落去嘅，跟住落到去下邊個坳位咧，就嗰個低洼地方咧就會有條路。咁而家我哋行呢邊，咁呢個所以頭先講個已經 stand 咗，就係呢個 logo，吸引地方就係咁。咁而家喺呢個位置，佢話俾我哋聽，成個婆羅洲係咯。我哋呢個旅程會落到去下邊嘅，會過翻去印尼嘅。咁喺呢度過咗去山打根、仙本那咁樣噶啦，跟住翻翻去 KK， 依家過咗文萊，翻過嚟。文萊就喺呢兩個位。好，咁而家出發就探呢個 cave 啦。
俾你睇到呢個畫面。呢度 roll 機，因為實在太過好睇嘅畫面，都大嘅震撼。呢度有冇住人嘅痕跡咧？唔知。我就奇怪點解呢度攔住咗咧？好似嗰度咁樣一樣。依家知道啦，呢度有介紹啦。呢度係考古嘅一啲地方，發現到好多唔同嘅人咧喺度生活過。哦 ，OK， 就係咁啊！呢度之前我睇就揾到資料啦，4萬年已經有一啲人類嘅痕跡喺度。咁喺1950年嘅時候咧，就考古家已經出現喺呢度。明白了。咁啊，睇埋呢度先，呢邊先係嗰幅圖嗰個重點。就係咁啊，今日嚟到呢度。OK， 就係呢個係考古。啱嘅，呢個位係平啲嘛，中間位嘛，成個地方佢哋掘咗個窿喺度生活啊。啱啱係呢度嘅，上邊就係嗰啲蝙蝠啦。呢個人係做咩咧？暫時呢度整個 wide shot， 睇下呢度環境。咁頭先啱啱喺呢個位度行過嚟，上面有啲蝙蝠啦，跟住前邊一路咁喺邊行過嚟嘅。咁你可能睇到嗰個震撼嘅地方。咁今次旅程之前仲去咗潛水，亦都去咗睇丹南嘅火車，都好豐富嘅，睇嘅嘢係闊少少，繼續睇我哋未來嘅活動。哇！仲有300幾米喎，可以去喎，可唔可以探下路啊？我唔理啦，我照過去先啊。佢話封咗嘅，但係又有路行喎，去咗個盡頭都好啊。說時遲那時快，已經見到個閘口。1月份，我哋影返落去，就影到呢個震撼啦！呢度真係震撼好多喎！刀喎，好，盡頭啦。
落翻去啦，到咗啦，呢個就係嗰個位個盡頭啦，啱啱？所以今次嘅旅程咧係 get 嘅，當然有遺憾地方，可能留翻下一次再同你一齊過嚟，又或者咧，我哋去另外一個再大啲嘅，另一個咧就要坐內陸機，嗰架就真係可以放到架747啦，呢個咧就問少少啊，呢個應該係做唔到嘅，因為佢唔係一個完全flat 嘅地方，咁所以另外一個就會再震撼少少。咁今次呢個位咧都係好大，呢度係。咁你問我去過一個最大嘅洞咧，都呢個係最大啦。呢個都係。今日喺呢個環境度望落去咧，因為佢有啲光透落嚟，好舒服喺度，好舒服。頭先出邊係好熱嘅，同埋好多蚊啊出邊，記得嚟帶蚊怕水，好嘛？跟住咧，頭先啱啱睇過嗰個歷史嘅故事，4萬年有啲科學家1950年就已經開始喺度揾，唔係考古家科學家、考古家。好，依家落去下邊。喺度買咗2個嘢，辣死你阿媽，同埋呢個利賓納。哇，好香！哇！冇事，即係話呢個位比較跣嘅，你自己行，我係保護你嘅啫，係啦。哦，OK。係啦，冇錯。有冇整親隻手腕？冇事。係啊，但係我去到呢度咧，我估諗住停啊，但係佢仲會跣你，咁我就諗我點都要嚟到呢度，係啊，我就由得佢先。哦，OK，咁得啦。我要影張相。我就嗰度嘅，哇！但我好嘢喎，我為咗咧佢影，我自己會仲影緊，我就保持姿勢。喂，我影咗你嗰個連環快拍啊！嗱，你唔使影翻轉頭啦。不過頭先可能未對到焦。哎呀！係嘛？搞嘢呢條路。我諗住影你行落嚟嗰個位嘅，因為個景好靚。點知唔會影到你呢個醜態，同埋咁驚險。動態，好正。動態，又學到長知識。根本真係。媽咪，使唔使你影埋你個鞋印啊？嗰條軌跡。係啊。呢度好清楚。好啦，拜拜啦，咁啊離開呢個洞穴。呢個景點好靚啊，呢個 OK 啊，值唔值得嚟？我幫你影啲剪影啊，你就係咁企喺度，幫佢側面。係嘛？好，睇下呢張相點先。好重人哋啲嘢。Tammy 小心，Tammy 小心，人哋拎嘢好重。就咗人。佢個背囊幾特別喎。咁啊，而家離開啦。頭先啊11:37嚟到呢個位置嘅。咁跟住咧，而家係1:02。咁大概留咗個半鐘頭啦。咁啊，包含咗食飯嘅，因為呢條路咧佢好鬼熱啊。咁但係呢度咧就涼爽好多，或者冇咁曬啦，未必有風，但係都舒服啲。咁而家就落樓梯又撤退啦。
陣間都係行回頭路噶啦。不過咧，即係啱啱喺度落嚟嘅，陣間會走呢度嘅。不過咧呢邊有條路，咁呢度咧就相信咧以前係因為呢個大站啦，咁有人咧喺度駐守住嘅，咁啊避免啲人咧採集燕窩嘛。咁呢個村咧，所以佢都你唔好睇少呢個鎮仔石山鎮，都係一個好有錢嘅地方嚟嘅。啊，因為燕窩啊，天然嘅資源啊。我頭先都覺得係線㗎啦，頭先我都線咗嘢啦，係啊。唔係啊，佢真係我哋好小心，佢都係喐。不過你都好嘢㗎啦，飛咗2下你先至跌。你想喂呢度咩事喺度？呢度要過呢個花灑位喎，定係踎低？又跣又濕，哇！哦，簡直係另一個世外桃源咁。嗱，熱係熱啲嘅。啱啱見到嗰啲鋼嗰啲 ram， 我唔知呢啲叫咩啊？大嘅鐵槽啊，就會搬過去。所以佢啲民工喺度瞓，啱啱話。啊，有風扇。咁今晚都喺度休息啦，我哋。好啊 ，O K 嘅。對住風扇應該蚊唔跟唔到。哇，好大個村喎喺度。Hello, sir. It's to me. Visitor is supposedly not. Okay, we will prep to there. Just look around. Yeah. Terima kasih. Yeah, dia boleh ke sini. Okay. 哇！呢度經典喎，佢話唔俾入嚟啊！我諗住啊，呢個係嗰個牌，2024年就係呢個。哦，問翻。係啊。hold 住，連埋 Tammy 一齊啊 ，Tammy 一齊，3個，OK， 3、2、1 ，OK。我真係成條村原來，唔係10零人喎，幾廿人都有。突然間睇下呢度啲民工嘅裝備，有個睡袋，跟住有魚竿，啊，吹氣嘅，啊，有電刀，哇！呢張正喎，呢張有電已經唔錯啦，搭到個房，啊，佢都話好線啊！有可能嚟到呢度都仲有一下，我真係講不清楚。係中國，佢咁樣出發咧。好。哎呀，我以為佢綁嗰個紅色袋添。呢個博物館咧，我想睇睇時間，因為咁所以頭先咧，我哋上一次嘅記錄嘅時間，由嗰度出發，就過返嚟呢度啦。哇！頭先拍咗個印尼人，我唔覺得佢係馬來西亞人噶嘛，佢咧可以搬起一啲嘢。呢張相啊，11點鐘，依家2點4，其實我哋冇停過咁滯嘅。1個鐘頭20分鐘
就不停咁行。而家會入間博物館睇睇，要除鞋啊！飲啖水先要。哇！呢個博物館咧都真係好多整得幾靚，包括咗嗰啲壁布啊，裏邊啊嗰啲骷髏頭骨啊，嗰個骷髏頭骨一定唔係嗰個真嗰個啦。呢個有咩嚟嘅呢？樹皮係咪仿製品嚟㗎啦？有啲即係呢啲咁係整得好靚，但係以前即係佢叫做考古嘅時候，就呢個仲核心嘅地方，逐個揾。咁呢度有間博物館，哇！我哋覺得好熱啊！咁但係呢度已經係有風扇㗎啦。頭先我哋行落嚟啊，我哋個策略就係先行完先落嚟睇，因為驚落雨咧。呢度都有個瓦遮頭可以有啲嘢睇。咁呢個燕窩啊，好，即係好多嘢睇。呢個都真係慢慢再研究下先。其中呢個模型咧都係好吸引，做得好真實咁樣嘅。成個箱就係咁。好，呢個就係個入口，亦都係個出口嚟嘅。好，呢個出去啦。不過落到嚟之後咧，冇船喎，亦冇人理喺度喎，附近又冇人喎。呢個地方點搞咧？不過都有架船仔嘅，翻到去啊！太曬啦！哇，好熱啊！好熱啊！熱唔熱啊？你今日10個熱有幾個熱啊？7個。6個。6個啫？有啊。喂，你最犀利喎，我覺得你。點啊？你係平時有行開做運動呢山嘅，行開山嘅。有行下嘅。行下嘅哦，咁就高手啦。去過富士山咯。哇，係咁易咯，哇，得啦。富士山就，台灣就玉山咯。所以今日咧，其實咧，你話咧，同埋大雪山咯。辛苦嘅熱嘅，正常地。高山反應啊！我飯都冇食，我就頭痛啊。係咪？跟住就食粒 Panadol，跟住第二日去攻頂咯。係啊。OK。即係有少少反應嘅，因為過咗3000咧。有冇喘？喘氣。喘氣都有㗎。不過唔係而家咯，20年前咯。啲再啲我哋。好，終於搞掂。計時啊又，依家今次就走啦。咁啊，啱啱頭先冇船啊，但係咧就依家揾咗第二個人嚟揸船，唔係今日嗰個嚟嘅。咁好彩又去幫手嘅。咁啊，今日呢個旅程咧都係順利嘅。好，計時。唔係今日上晝開船嗰個喎。唔係嗰度。亦都話多一個資訊俾大家知，呢度咧仲有住嘅，有 hotel 咁樣嘅物體。咁亦都咧有間餐廳，入去感受下先。哦，好舒服，係一個好地方。咁啊，另外嗰邊咧就有 espresso 啊，有咖啡飲嘅。咁所以咧都係唔係 espresso 啊？因為我頭先嚟嘅時候見到佢10蚊杯啊。所以你如果玩得熱咧，呢度都係一個好好嘅休息地方。Nice. Okay. Yes, excellent. 好地方就係咁啊。You want to drink something, sir? No, we have still have water. Yeah. Terima kasih. Okay. Very nice. Very nice. Yeah. Okay. 好。